萬歲！人世間因為冇時間管制，導致複雜又混亂。老樹妖精想借住呢個混亂嘅局面，喺度密謀緊一個狠毒嘅計劃。好，喺人間記時同紀年，禁止老樹妖精危害蒼生。我哋為呢啲被選中嘅動物命名為生肖。好主意。聽住啊，聽住啊！玉帝有旨，召見天下動物啊！等佢哋嚟個競賽啦，第一個趕到天庭報道，就可以被封為生肖王。嗰啲咩嚟㗎？龍大哥，你係咪都係去齊天峰㗎？可唔可以帶埋我一齊去啊？簡直係荒謬啊！居然想用12生肖嚟掌管人間，我要消滅呢12生肖啊！12生肖今日係你哋嘅死期啊！我嚟啦！係龍大哥啊！放馬過嚟啦！請將手機關閉，請將手機關閉，電影即將播放。請將手機關閉，電影即將播放。林可，主人，喵！請將手機關閉，電影即將播放。貓頭鷹啊！快啲走，快啲走，快啲走啊！你呢一隻衰老鼠！喵！我要你付出最大嘅代價，今日就係你嘅死期啦！喵！喵！你仲想走去邊啊？喵！仲想走？我唔係有心噶，我係無辜噶，我真係唔係有心呃你哋噶。喵！你簡直不知天高地厚，竟然想做生肖王，你一定會後悔嘅。我會成為生肖王噶，你睇住嚟啦，我一定會打低其他對手噶。
我一定會成功㗎！傳說喺好耐好耐以前，人世間本來係一片祥和嘅，但係嗰啲妖魔鬼怪趁住人世間仲未有年齡同輩分嘅區分情況之下，製造混亂，妄想要控制人間。老天爺，保佑蘇蝦同佢媽媽大小平安，順順利利啊！我求下你保佑佢哋。點解咁耐㗎？急死人！上天保佑啊！男仔啊，已經生咗啦！老天爺，我要謝天謝地，天賜男丁，大喜臨門，皇家有后，老天有眼啊！上天保佑，大小平安，大小平安啊！當時人只有祈求上天嘅保佑，至可以渡過難關。妖魔鬼怪搞到人心惶惶，天上嘅神仙為咗拯救人間，佢哋喺度忙緊商討對策噃。世間係咪吉祥和睦相處？萬歲！人世間因為冇時間管制，導致凡人嘅年齡同輩分複雜又混亂，
再咁落去，我恐怕。咁外兄，你有咩意見啊？最近有啲謠言四處咁樣散播，話老樹妖精想借住呢個混亂嘅局面，喺度密謀緊一個狠毒嘅計劃。萬歲真係要諗過周全嘅良策。其實我哋又何必大驚小怪呢？萬歲！等陣，老樹妖精？我唔係喺8000年前已經將佢囚禁喺地牢入邊嘅啦咩？點解啊？走甩咗啊？係咁樣嘅，萬歲！喺人世間，因為存在住仇恨、貪婪、嫉妒同埋暴力啊！佢哋根本就唔接受玉帝你用心良苦嘅恩惠。係咁，仲外兄你哋有咩主意？老臣認為我哋可以去到人世間嗰度精選動物，任命佢哋以屬相喺人世擔任。基時紀年，將呢12屬相作為家傳戶曉嘅生肖。咁啲人就可以秉承到嗰啲動物優良嘅本性，而抵抗妖魔鬼怪。得，但係萬歲啊！好，俾人間記時同紀年禁止老樹妖精危害蒼生。我哋為呢啲被選中嘅動物命名為生肖。好主意，生肖，只不過獨一無二嘅生肖。仲有啊，關於生肖嘅排名，邊個前邊個後，請萬歲決定。咁就等佢哋嚟個競賽啦。第一個趕到天庭報道，就可以被封為生肖王。立即號召，馬上行動。做得好，朕就封你為今次屬相官。你而家就立即帶旨下凡，喺人世間嚴格挑選出12種動物做屬相。朕要佢哋各盡才能，造福人間。生肖嘅傳說就喺仙鶴嘅呼叫聲入邊開始啦。聽住啊，聽住啊！玉帝有旨，召見天下動物啊！揀出12種動物，玉帝有旨。辛苦啦。真嘅，真係好感激你啊！你令我有一個完美嘅家。B B， 我嚟，你做爸爸啦，恭喜晒你啊！我嚟做爸爸啦，恭喜啊，恭喜啊！我個寶貝。哇！呢一度咁陰森恐怖嘅，係老樹妖精嘅藏身地方噃。呢個時候，佢嘅走狗黑泥鰍好緊急咁向佢報告咗呢個玉帝新鮮熱辣嘅生肖計劃。簡直係荒謬啊！居然想用12生肖嚟掌管人間，過咗我呢關先算啦。講得好啱啊，主人。我要消滅呢12生肖啊！今次唔係你死，就係我亡。好攰啊！12種動物奉為神仙，到廟街啦！今日我都想參加生肖競賽啊！你話我得唔得啊？嗱，唔該你啦，就憑你呢個咁嘅樣同埋把聲，你唔好講笑啦！我覺得我得㗎。
我肯定你唔得啦，你唔好喺度發夢啦。你睇唔起我？我唔信啊！生肖王邊個都可以參加噶啦。係幾時啊？邊度舉行啊？喂，光頭漢，喂，我同你講緊嘢啊！我屁！呢個冇禮貌，我係唔會話俾你知，由今日起啊喺廟街報名呢件事嘅。我絕對唔會，你唔好喺度發夢啦！我屁！廟街報名。哎呀！我真係咁醜怪咩？我唔信啊！我把聲真係咁差咩？哦，邊個啊？烏鴉。邊個？邊個啊？喺我心目中，你係生肖王嘅最佳人選，你相信我啦。放鬆啲啦，你呢一個生肖王嘅美夢，等我嚟幫你實現啊！林可，你躝過嚟啊！快啲啊！係主人，你而家即刻去廟街度幫我報名生肖競賽，憑我嘅實力一定可以變成神仙嘅！快啲啊！生肖神仙，我唔想錯失呢個機會啊！快啲去！嗰啲嘢仲未做完喎。你知唔知而家應該有好多動物排緊隊㗎？等陣翻嚟仲會死嘅咩？全子揀出12種動物為屬相，全部都封為神仙。呢個機會千祈唔好錯過啊！大小動物都開始行動啦，犀牛、長頸鹿、蝴蝶、蝙蝠，仲有蝸牛，佢哋趌高腳、伸長條頸，望住前面嗰條隊，爭先恐後，互不相讓啊！哇，乜咁多動物嚟咗報名啦？咁咪好難去到前面咯。咁多位走嚟呢度報名嘅動物，你哋聽住啊！只要你哋喺人間嘅行為光明磊落，有特殊貢獻嘅，我哋都會慎重考慮嘅。好，事不宜遲，而家即刻開始。主人派我嚟報名㗎。哦，奧利，我嘅老朋友，你真係應該嚟㗎。如果唔係，我哋會失望㗎。報唔報到名唔緊要，我要趕返嚟耕田。最近好忙，而且我好掛住屋企。唉，我明白嘅，我明白喎。你屋企度最近增添咗位新成員，你啊最有資格㗎啦。唔該。
咁我翻去先啊。遲啲再見啊！泰德，係你啊！我大聲一叫，冇一隻動物唔會魂飛魄散嘅。等我考慮下先啦。但係我係萬獸之王嚟喎。好聪明勇敢的动物们，欢迎你们来报道。太高了，下一位。经过严格来挑选，当然也是错不了。下一个鸵鸟，请你抬头让我瞧。谁把东西掉？下一位，让我们唱吧，让我们唱，快乐地唱吧，快乐地唱。很好。你看我多强壮，身材怎么走了样？你还没有臀腿，要是把你踩扁就不好。太大、太小、太高，实在无法跳。哎呀，你伤什么脑筋？我不是美的呱呱叫。真是受不了！尽快往前，尽快往前跑，把队伍排好，排好，排好，排好。你我都想要做生肖王，都想要做生肖王，生肖王是最荣耀，生肖王是最荣耀。就算失败，水王中依然会欢笑。如果你想成为生肖王，就把最好的才华让我瞧。成功或失败，脸上依然带着微笑。哇，猛龍嚟啦！太好啦！我終於睇到我英偉嘅祖先，我仰慕嘅偶像啊！如果你被选上，你将面对狂风和冰霜。羽毛会烧掉，我才不要呢！任何困难我不怕，千里迢迢我志气高。好，你中选了，恭喜你！你可知道，当我饥饿时，有可能把你吃掉？不要欺负我！住口！你太可怕！太可怕！你阴险狡猾，太可怕！可怕！你我都想要做生肖王，都想要做生肖王，生肖王是最荣耀，生肖王是最荣耀。失败，水王中依然会欢笑。如果你想成为生肖王，来把你们的才华来施展。成功或失败，水梦中依然会欢笑。或许会失败，睡梦中依然会欢笑。哪里来的小家伙？下一位。哇呀！我閃，再閃啊！我睇你點樣對付我，你呢隻大笨象啊！放出嚟啊！嗰啲咩嚟㗎？哇，老鼠都會飛呀！係最後一個名額啦，貓頭鷹，你過關啊！嚟，大人啊！你真係眼光獨到，慧眼識英雄嘅。你到底喺度做乜嘢
你到底做乜嘢啊？我家主人貓，哎呀！如果可以利用呢個機會令我你到底係呀，我係嚟報名噶，我係特登嚟報名噶。我要撕開你兩邊啊！哎呀，貓頭鷹你今次闖禍咧！唉，真係啊！你就唔走？哎呀！貓頭鷹嘅黑眼圈就係咁樣嚟噶啦。哎喲，林可最後一名入選嘅就係你啦。多謝啊，多謝啊！我永遠都唔會忘記你嘅大恩大德噶。多謝啊，成功啦，我入選啦！被選中嘅12種動物，邊個可以第一個到達齊天峰上天庭報道嘅，就會被封為生肖王。各位舉世聞名、與日月同輝嘅生肖面世啦！我哋身負重任，任重道遠啊！馬大哥，真係好開心啊吓！唔好叫我啊！你竟然用揦喳嘅手段搶到名額，我覺得你嘅行為真係好可恥啊！林可啊，你真係丟晒你祖先嘅架啦！888，同你比賽我都覺得好冇面啊！啊，888！哎呀，我都想有翻作為啫，唔得咩？嘟嘟，我終於到咯，我嚟報名噶。人呢 ？Hello， 呢隻老鼠仔意外咁得到名額，佢返到屋企點樣向佢嘅貓主人交代呢？真係傷腦筋啊！林可，係咪你翻嚟啊？係我啊，我做咩咁耐至翻？你到底有冇同我報到名啊？有啊，跟住咧，你仲要參加競賽去天庭奪取生肖王啊！生肖王，太好啦！聽日你記住早啲嗌醒我一定要奪得生肖王嘅稱號啊！開門啊！快啲開門啊！臭老鼠，出嚟啊！攬出嚟啊！我今日要同你算賬，出嚟啊！哇！晨早流流。邊個喺門口度嘈啊？林可佢唉，林可做乜嘢？林可佢好卑鄙，搶咗個生肖嘅名額咯。當然係叻嘅生肖就可以當選嘅啦。好似我呢一種上等嘅貓先至有資格嘅，你明唔明白啊？佢係幫我去報名嘅。哎呀！佢搶咗我嘅名額，仲用揦喳手段幫自己報咗名。你聽清楚啊！佢係幫自己報名㗎。
你俾佢呃咗啦！你話林可幫自己報名參加屬相，你唔信我講嘅話啦，可以叫佢出嚟啊！用嚴刑質問佢，逼佢講出個真相咯！衰老鼠，我要教訓你啊！佢做咗虧心事，做唔走咩？佢真係好狡猾啊！我哋一定要捉佢翻嚟啊！唔使你教啊！林可，我哋仲緊張過我嘅。呢個屋企就麻煩你啦。我哋世世代代都勤奮咁工作，不求名利，亦都從來冇話想得到啲乜嘢嘅表揚嘅。呢啲或者係命中注定。再講呢個係玉帝嘅旨意，我唔可以違抗嘅。你真係要去啊？我一定要完成呢個任務，而且要完成為止啊！奧利，你放心啦，我會好好咁照顧你嘅屋企人嘅。哎呀，慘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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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老鼠今次慘啦，佢知道佢嘅貓主人絕對唔會放過佢嘅，於是佢漏夜趕去揾佢嘅好朋友白兔瑞麗嘅屋企，向佢求救啊！瑞麗，瑞麗啊！邊個啊？我係林可啊！開門啦！嚟啦嚟啦！哎呀，瑞麗啊，開門啊！啊，林可，我嘅好朋友，發生咩事啊？今次弊啦，我撞咗禍啊！撞禍？我幫唔到你啊！點算好啦？你呢一個可惡嘅騙子，竟然夠膽呃住人啊！係啊！仲走啊！你聽我講先啦！其實你冇幫我報到名係咪啊？好，你聽我講啊！哎呀！你竟然搶咗我唔呃係咪啊？救命啊！哎呀！做咩啊？發生咗咩事啊？貓誤會咗我啊！老笨牛，唔關你嘅事啊！老鼠仔小朋友，你好驚咁喎！主人啊，真係一場誤會嚟嘅咋，我真係估唔到會咁噶，我發誓啊，我有盡力幫你報名噶，但係啊，呢個係命運嘅安排，主人啊，騙子睇住你啊，我會報仇噶，老笨牛會永遠保護到你嘅。你而家仲好驚，梗係你做咗啲乜嘢錯事啦？你而家有咩打算啊？你唔可以咁樣匿落去嘅噃。再講啊，我有個重要嘅任務嘅。俾我陪你一齊行呢個旅程啊！我可以做你精神支柱噶，啊話唔定啊，仲可以幫你解決困難添啊！嘻嘻。好啦，你坐穩啦，老鼠仔朋友。呢隻老鼠仔林可真係好運啦！喺緊急關頭，竟然得到老牛奧利嘅幫忙。呢兩個好朋友就決定一齊上路去齊天峰啦。另一邊廂，狐狸佢未被選中，心入邊覺得好唔忿氣。呢個時候，佢打算計劃緊次狐假虎威嘅陰謀，將兔仔踢走。咁佢就可以成為其中一個屬相啦。佢而家就去揾老虎咯噃。
如果被揀中嘅話，突然被取消咗名額，咁我咪有機會啦。哦，偉大嘅萬獸之王！喂，你嚟呢度想死啊？哦，對唔住啊，我嘈醒咗你啊！喂，你嚟呢度做乜嘢啊？老虎大王，邊個唔知你做咗屬相啊？真係可喜可賀啊！我係特登嚟恭喜你噶。你本來就係森林之王嚟噶啦，所以好理所當然榮升做生肖王噶。恭喜你啊，大王！生肖王呢個寶座非你莫屬噶啦。好好。你喊乜嘢啊？有啲咩事啊？我嘅老虎大王啊，有啲謠言對你好不利啊！我聽到個心好痛啊！係咩謠言？快啲講！我真係講唔出口啊！嗰隻兔仔，佢話兔仔佢講乜嘢？唔得！我唔可以中傷兔仔噶，我唔可以講佢嘅。快啲講啊！係咪佢講個壞話？講啊！快啲講！佢話你，我嘅大王啊，我嘅朋友，我真係講唔到落去啊！講！兔仔話你冇資格坐呢個位啊！佢仲話你殘忍惡毒，而且又無能添。屬相官揀咗你入選，真係有眼無珠啊！我嘅大王啊，我真係唔敢相信佢一而再再而三咁破壞你嘅尊嚴啊！佢真係好可惡啊！居然咁樣誣衊我！呢隻兔仔，好，睇我點樣好好咁收拾你啊！大王啊，大王，你等埋我啊！就係因為咁樣，兔仔同狐狸就成為咗死對頭啦。奧利大哥呢？點解唔見佢嘅？你唔係都同老牛一樣起程去天庭咩？哦，選生肖王喎。弊啦，俾奧利搶先一步添。佢平時做乜嘢都零舍慢過人噶喎，唔會咁快嘅。哎呀，呢隻多事嘅白兔仔瑞麗，佢而家四周圍咁打聽其他動物點樣準備生肖王比賽啊！好啦，佢哋個個都仲喺度啊！呵，佢見到雞、狗、豬都唔係好積極，白兔仔即刻心都定埋，直至佢遇到老虎。你居然咁大膽喺背後講我壞話！咩嘢壞話啊？咩話？係狐狸講嘅。大王，你梗係有權嚟懲罰我啦。雖然我乜嘢都冇做過，但係我好想俾你知道，玉帝知道咗一定會好嬲噶，因為佢精挑細選咗12個生肖，突然間變咗11個喎。我肯定佢到時一定會好嚴厲咁處罰你噶。為咗呢啲無中生有嘅誤會而令自己嘅名額無端端咁樣喺名單入面被剔除，你話咁樣到底值唔值得啦？你都講得好噶，我暫時放你一馬啦。等我當選咗生肖王之後，先慢慢炮製你啊！哎呀，大王啊，你唔係打算就咁就放過呢隻兔仔啊嘛？收聲啦！你再講我就唔客氣啊！真係囉嗦。如果老虎可以照顧我嘅話，咁我咪可以俾佢哋早一步到達目的地咯。老虎大王，等埋我啊！老虎大王，弊啦，
啦，弊啦！奧利佢已經一早出發，起程去緊齊天峰啦。我哋係唔可以落後俾佢噶。咩話？佢行咗，我絕對唔會俾老牛奧利攞咗我嘅皇位，佢一定冇機會嘅。我先至係真正嘅新朝王。捉到你啦！又係你啊！你破壞咗我嘅計劃啊！只有我先至有資格同老虎一齊行啊！我係絕對唔會俾你得償所願嘅。救命啊！救命啊！我條尾啊！去齊天峰嘅路真係唔係咁易行噶。誒，你嚟睇，呢隻老牛奧利，佢而家點樣講呢？佢而家真係氣喘如牛啊！咩？咩？咩？喂，笨牛！咩？企喺度啊！我啲草啊！你同我翻嚟啊！咩？笨牛，我撞你啊嗱！你做咩做？邊個叫你嗌極都唔停？發生咩事啊，奧利？係咩？你盲噶？你係咪特登噶？走嚟呢度搞震啊？咩話？咩？我嘅草啊，係用咗好多時間收集翻嚟噶。哦，草啊？哦，你知啦咩？我唔係有心噶。你屋企嗰度咪有多過呢度幾十倍嘅草嘅？你而家快啲翻屋企攞幾隻賠翻俾佢咪得咯。咁就差唔多。哦，翻屋企？而家？係啊。係啊，梗係而家啦。係啊，我哋而家翻去攞啊。係啦，你要講得出做得到啊！我喺度等你翻嚟啊！你仲等咩喎？就嚟上着啦！完成咗生肖王呢件大事之後，先至再翻嚟搵呢一位傻瓜。咁樣呃佢唔係幾好喎。呢隻狡猾嘅狐狸俾老虎趕走咗之後，佢嚟到一個圍欄前面噃，呵呵，有一堆豐富嘅美食擺喺佢眼前，狐狸又點會錯過啊？狐狸嚟啦！大壞打地啦！等我食翻餐好嘅至得。佢仲唔死心，又嚟搗亂。仲唔走？舉手之勞啫。話你知啊，我哋馬嘅祖先8代都係聞名天下嘅英雄真係好好漢煩。哈羅，你喺度講乜嘢啊？我爺爺嘅爺爺喺草原上邊曾經咩？你喺度做乜嘢啊？嗰兩隻可惡嘅老牛同老鼠，佢哋呃咗我啊，累到我白白冇咗半日嘅時間起程去齊天峰啦！快啲行啦！哦，我嘅朋友啊，你耐心啲啦，你睇下，你知唔知道我頭先食草嗰陣，嗰隻狐狸啊，又是走嚟食雞仔啊，佢真係好可惡噶，所以你一定要聽我講。算啦，我哋冇時間噶啦，行啦！行啦，馬大哥，馬大鐵路啊，我哋真係呀，我哋真係成啊！呢度黑麻麻咁嘅，係啊，呢度啊，真係好陰森啊！我諗呢一度梗係近住沼澤地帶嘅黑森林頂啊！我哋應該蕩失咗路，
哇！呢個森林啊，真係好大啊！我哋都係翻轉頭啦。翻轉頭，唔得啦，要翻轉頭啦！奧利啊，你去邊度啊？奧利，你翻轉頭咁我點算啊？奧利啊！奧利啊！奧利啊！老鼠仔朋友，你冇事啊嘛？喂，你落嚟啦！落嚟啊！你唔理我啦！奧利，你睇下嗰邊。你做乜嘢啊？係北斗星啊！啊！晶莹点点满天星，勇敢亮丽小眼睛，充满了色彩期许，绽放灿烂的传奇，闪烁间充满了生命，有你陪伴，一起欢笑，一起哭泣，任何阻力相互鼓励，再多困难的阻挠也不放弃，鼓起勇气向前迈进，追求心中梦想，充满信心。奧利，我諗到辦法啦！我哋唔好放棄啊！一你咁定會成樣都功㗎！諗到啊，真係好叻啊！起身啦！太陽出嚟啦！喂，行啦，我哋要出發啦！喂，攔住！起身啦！你唔行嘅，我哋就唔理你噶啦。我哋行啦，再見啦，拜！我哋行啦，拜！拜！生肖王比賽啫嘛，使唔使咁急啊？我哋係有福同享噶嘛，有路梗係同行噶啦，等埋我啊！有啲怪怪地咁。發生咩事啊？哎呀！救命啊！救命啊！救命啊！哎呀！救命啊！救命啊！喂，你唔好煩住我啦，我冇做過對唔住你嘅事喎，唔好煩住我啦。哎呀！救命啊！佩奇，你做乜嘢啊？佩奇，你做乜嘢啊？佩奇嚇暈咗啦！迪斯，施海洋，你哋已經準備出發啦！你想嚇死我哋咩？妖聲妖氣咁啊，好恐怖啊！喂，你積啲口得啦！你啊，施海洋，你發生咩事啊？你幫下我啦，我行動唔方便啊，因為我就嚟生得啦，請幫下我啦，我真係好辛苦啊！我可以點樣幫你啊？我哋應該靠自己嘅本事，唔可以靠人噶。佩奇，我哋行啦！佩奇啊！哎呀，起身啦，起身啦！喂，你點可以咁樣噶？喂，你唔理佢啦？你諗下啦，呢次係我哋生命入邊難得一次去爭取生肖王稱號嘅機會嚟噶，所有嘅嘢應該係靠自己噶。佩奇，我哋行啦！喂！
對唔住啊。蛇就嚟要生 BB 啦，而去齊天峰嘅路又咁難行，唔通就咁要放棄？我嘅細路啊，你哋原諒我啦。為咗要完成我嘅願望，我要走啦。遥遠的天一片，是我的願，輕輕呼喚我，忍痛放棄它，我淚連連。明日海角天邊，永遠是否能再見？我的愛卻深深埋在心，永不變。遲早有一日，你哋會明白㗎。再見啊，我嘅仔女。奧利，好似睇到曙光啦！我都話嘅啦，只要有信心，一定會成功噶。係啊，出咗森林啦，我哋成功啦 ，Hippy！係啊，係啊。奧利啊，你嘅腦大過我嘅腦，你諗下辦法啦。過去啦。你癲咗啊！我唔識得游水㗎。奧利啊！老牛奧利，想同我鬥？捉實我啊！老虎，唔好理佢啦，捉實我啦！奧利啊，避開佢啦！佢嚟緊啊，奧利，又為我癲啊！快啲啊，佢嚟緊啦！哎呀，快啲啊，快啲啊，快啲啊！救命啊！救命啊！快啲啦，快啲啦，奧利！哎呀，快啲啊！哎呀，又為我癲啦，快啲啦！哎呀！我唔會俾你哋搶先一步嘅，睇住你啦！我哋蕩失咗路啊，唔係啊？喂，你個鼻聞到嘅咩？爸，聞咁耐都揾唔到條出路嘅，爸，笨狗，爸。你睇唔到嘅咩？我而家已經好努力咁揾緊㗎啦。你哋睇下，好驚啊！有妖怪啊！唔好追我啊！你哋睇唔到嘅咩？嚟緊我哋呢一邊啊！你哋玩得開唔開心啊？好戲盡在後頭啊！有老鼠妖精啊！快啲匿埋啦！你兩個仲企喺度做乜嘢啊？快啲走啦！救命啊！
玩得開心啲啊！老樹妖精開始布下天羅地網，發動毀滅12生肖嘅攻勢啦。雞、狗、豬呢3隻手無寸鐵嘅小動物，佢哋可唔可以逃出老樹妖精嘅魔掌呢？哎呀，唔知佢哋幾個會點呢？啱啱生完 BB 嘅蛇，佢而家真係好攰啊！爬啊爬啊！哇！呢條河流嘅水流得好急噃。點算好呢？點樣過去呢？哎呀！如果龍大哥喺度就好啦！哎呀！龍大哥，龍大哥，你哋要幫我啊！你喺邊啊？龍大哥，原來係你啊！龍大哥，你係咪施海洋？龍大哥，龍大哥，你係咪都係去齊天峰㗎？可唔可以帶埋我一齊去啊？原本我係唔想幫你呢個忙嘅，但係知你啱啱生完 BB， 身體好虛弱，所以我就破例幫你一次啦。好多謝你啊！嚟啦，上嚟啦！放心啦，唔使驚㗎，纏實啲就得㗎啦。我就等你開下眼界啦。睇到未啊？我一轉身就落雨㗎啦。龍大哥，你呼風喚雨嘅本領真係非常不可思議啊！呼風喚雨只係雕蟲小技嚟啫。我仲有更神奇嘅威力啊！真嘅？你就咁樣轉身就落雨啦喎！你睇下，落得幾大雨，睇住啦！呢啲只不過係雕蟲小技嚟啫。我邊？龍又貪玩，又中意表現自己，佢一次又一次咁喺蛇面前表演特技。哼！佢今次一定會闖個大禍出嚟啊！睇到未啊？睇到未啊？佢呢一種性格，終於都闖出大禍啦！龍大哥，農莊俾水淹沒咗，點算好啊？我今次犯咗彌天大罪啦！哎呀！龍大哥，莊家。玉帝，你今次犯咗彌天大罪，明知故犯，罪加一等。係萬歲，請饒恕我啦！
我唔係有意嘅。放肆！農莊被淹沒，百姓無家可歸。玉帝，咁我應該聽住，係朕要你揾老牛幫忙，開河放水，整頓農莊。係。莊格令旨，施海洋，我要即刻去揾老牛奧利，叫佢開河放水，整頓農莊啊！龍大哥，你一定要保重啊！施海洋，我哋就喺度告別啦，你要保重啊！哦。我哋就喺齊天峰嗰度再見啦！齊天峰應該喺呢度去啦啩？天大地大，要龍去揾老牛奧利幫忙。你喺邊度啊？唉，真係唔係一件容易嘅事啊！奧利，我需要你嘅幫忙啊！莊家，奧利，莊家，而家咩時候啊？你仲喺度飛？農莊俾洪水淹沒咗啊，所以玉帝要我揾老牛幫忙開溝引水啊！但係佢哋都沿住嗰邊去齊天峰啦，仲邊會喺荒山呢一度喎？我心急嗰頭，咁簡單嘅嘢都諗唔到添。哎呀，莊家啊，你咁樣一定會誤咗大事噶！你仲點樣趕得切去爭奪生肖王啊？生肖王，唯有聽天由命啦！再見啦，我嘅朋友。當其他嘅動物喺度忙緊去齊天峰嗰陣，哎呀，呢隻中意賺錢嘅馬騮茉莉就喺度另有打算。茉莉，係邊個啊？茉莉，茉莉啊！你喺度做乜嘢啊？其他動物都去緊齊天峰啦，只要你動作快啲嘅，你一定會爭奪到生肖王噶。你唔使擔心啊！乜你覺得我會咁蠢咩？我一早就心裏有數啦。等我話你知咧，我諗到一個絕頂聰明嘅賺錢好辦法咧。你又有乜嘢鬼主意啊？你睇下嗰啲被揀中嘅動物同佢哋嘅支持者，一定會經過呢度噶嘛。就俾你睇下我嘅商業秘密啦。咦，你問我個腦係咪轉得好快，好識得點樣發財呢？咁都俾你諗到啊！我犀利啊你！我唔理你啦，你好自為之啦。同你講你都唔明嘅，嘥口水。有生意上門啊！嚟啊，呢邊啊，有香甜嘅水果啊，食咗包你解渴啊！嚟啦喂，呢度啊！我哋千祈唔好上佢當啊！佢肯定係想阻住我哋上天庭噶。你睇下，齊天峰就喺眼前啫。但係我真係好攰啊，飲啲水都可以啩？你就忍耐多一陣啦。唔係啊嘛？我哋都行到嚟呢一度啦，所以一切都要小心，千祈唔可以大意噶。仲有啊，一定要提防嗰個詭計多端嘅茉莉啊！係老牛啊！牛大哥嚟啊！呢度啊！水貓啊！仲有冇其他嘢食啊？攞晒出嚟啊！呢隻水貓啊！我好似聽到貓嗰把聲啊！我哋要快啲走啦！快啲！我係唔會俾錢你嘅。哎呀，老牛啊，你唔好行住啊！呢個賊仔啊！發生咩事啊？呢隻衰貓居然走嚟搶嘢！放手啊！好熱啊！哎呀，好熱啊！我屁股啊！哎呀，燒着邊度？我屁股燒着個屁股啊！真係陰公啊！熱死我啦！
你快啲避開啊！你唔好行埋嚟啦！你快啲走吧！哎呀，紅紅嘅花開咗喺屁股度，紅紅嘅花開咗喺屁股度。你隻衰貓，你睇下我個屁股啊！日日都係你教成我咁嘅。唔好嘈啦，唔好嘈啦！你唔記得咗，我哋仲有一件緊要嘅事要去做嘅咩？咁又係喎，絕對唔可以放過佢嘅，行啦！林可喺邊啊？喂，貓頭鷹！我個屁股，我啲水果，茉莉，快啲上路啦！我啲水果，你唔好為咗眼前呢啲少少嘅利益而錯過爭奪生肖王嘅機會啊！唔好煩我啊！老牛同老鼠仔點都估唔到，前面仲有更大嘅考驗喺度等緊佢哋㗎。我嚟，我哋捷足先登啊！哦，哇！哎呀，真係難得啊！你睇唔睇到啊？咦嗶！我哋好快就會成為生肖王噶啦！齊天風就係喺前面啫！哇！哦，個天做咩突然間黑晒嘅？我有一種不祥嘅預感啊！林可啊，你感唔感覺到啊？奧利，係咪你喺度震緊啊？梗係你啦！你感唔感覺到個山喺度搖緊啊？我都話梗係地震咯！係咩聲呢？啲聲好似係向住我哋呢一邊嚟緊咁，你聽下。奧利啊！今次咪啦，係山崩啊！快啲走啦！你仲企喺度做乜嘢啊？奧利，走啊走啊！奧利啊，繼續啊繼續啊繼續啊！哎呀，走啦走啦走啦，繼續啊！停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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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林可啊，快啲救我！救我啊！救我啊！救奧利啊！救我啊！救我啊！林可，如果冇咗奧利，咁我咪就係生肖王咯！快啲救我啊！奧利，你又大隻又重，我咁細隻，點可能拉你上嚟喎？睇嚟我都係翻唔到去噶啦。你幫我同我啲屋企人講，我令佢哋失望啊！對唔住啊！老鼠仔，你就咁就走咗去啊？我咁做太自私啦！話晒老牛啊，都幫過你啊！奧利，接住啊！奧利，我係唔會放棄你噶，你啲屋企人等緊你翻去啊！我嚟幫你啊！冇事啦。奧利，你幾時上咗嚟噶？哎呀，多謝你啊，林可，真係多得你咋。奧利啊，頭先真係好險啊！啊，係啊。好，啊！經過
過千辛萬苦，終於到達咗齊天峰啦，真係好開心啊！哇！我哋付出咗咁多努力，今次嘅生肖比賽一定要攞到第一名啊！係啊，呢一份光榮係屬於我嘅祖先同我嘅屋企人噶。努力，我哋衝啊！好啊！就到噶啦，就到噶啦，就到噶啦，就到噶啦！哇，我嚟啦！哇呼！第一名老鼠，等埋我，等埋我啊！跟住係第二名牛。我第一名啦！你唔會介意噶嗬？你都知道噶啦，我今次一定要成功噶嘛！我都好戥你高興啊！真係好多謝你一路上嘅照顧啊！我真係唔敢相信，我真係做咗生肖王啊！奧利啊，我哋嘅夢想終於實現啦！奧利啊，你做乜嘢啊？你開心到講唔到嘢啊？其實我都只不過係奉命行事啫。老鼠仔朋友，我明白你嘅，我都好戥你高興啊！好啦，比賽都完咗啦，我都係時候翻屋企見下我啲屋企人啦。哦，我真係好掛住佢哋啊！奧利，我一定會記住你噶。第三名老虎，第四名兔仔。老虎大王，你唔好咁嬲啦！點解會咁噶？生肖王應該係我嘅兔仔。老虎大王，如果我係你，我就唔會發脾氣啦。因為莊嚴嘅玉帝而家就坐喺我哋面前咋。呢個時候，其他嘅生肖都陸續咁到達咗齊天峰啦。佢就嚟到噶啦。而龍都10萬火急咁到達咗啦。第5名龍。第6名蛇。揾到啦，揾到啦！龍終於都揾到老牛奧利啦！老牛奧利啊，好啦，我終於都揾到你啦！有啲咩事啊？我之前因為一時大意灑水過多，淹沒咗村莊同田地啊！而家想請你幫手開溝引水，等住你嚟救命噶。好，莊家，萬歲，有乜嘢吩咐啊？聽住，我而家就俾一個將功贖罪嘅機會你，就唔要你即刻趕到人間，盡快揾到呢一隻妖怪出嚟，然之後將佢徹底消滅。壯格遵旨。哎呀，咩？你睇下你啊！如果唔係你嘥咗咁多時間喺個雞棚嗰度，我哋早就到咗齊天峰啦！哎呀！你嘈乜嘢啊？你睇啊，呢條路點樣行啊？邊度行到啊？放心啦，只要係馬企到嘅地方，冇一條路係行唔通嘅。我哋一定會成功嘅。呢條路你有冇揀錯㗎？哈羅，發生咩事啊？個地下點解會喐嘅？哈羅，有啲唔妥啊！嚇，你睇下，你睇下，點算好啊？
發生咩事啊？高比點解會咁樣㗎？點解會咁㗎？高比，你快啲匿埋啊！快啲啊！快啲匿埋啊！做咩啊？個天突然間咁黑嘅，唔通係老鼠妖精又作怪？哎呀，今次弊啦，我好驚啊！我啲水果，哎呀，救命啊！哎呀，救命啊！哎呀，好驚啊！好驚啊！咩？有邊個要嚟幫我啊？咩？係邊個啊？茉莉，唔通有生意上門？茉莉，你快啲嚟啊！茉莉，你快啲嚟啊！楊大哥啊，你快啲嚟啊！哈洛佢跌咗落山啊！你快啲幫手救佢啦！幫咗你有啲咩好處先？講清楚條件好喎。點算好啊？好辛苦啊！做乜嘢？我哋喺呢度㗎？好辛苦啊！12生肖今日係你哋嘅死期啊！好熱啊！你哋係整唔出你嘅魔掌快啲諗個辦法出嚟啦！我嚟啦！係龍大哥啊！真係好啊！佢一定係嚟救我哋㗎！好嘢啊，龍大哥啊！想嚟破壞我嘅好事，你今次真係自投羅網啊！妖孽，呢一班屬相係奉上天嘅意志，為人類完成神聖嘅任務嘅。你居然夠膽傷害佢哋，我一定唔會俾你得逞嘅。放馬過嚟啦！你呢條龍真係不自量力啊！龍大哥，加油啊！你仲喺度做乜嘢？快啲出招啦！好啦，睇住嚟！你竟然夠膽嚟對付我！再嚟！犀利啊你！快啲啦，龍大哥！我嚟啦！龍大哥真係叻喎！睇住嚟啦，等我嚟解決你啦！遊戲仲未完嘅，大哥，救我哋啊！你以為我真係會將你打低咩？唔使妄想啊！我今日用呢條命嚟做代價，等你知道我嘅厲害啊！點樣啊？拯救人間係冇可能嘅。你揀咗一條死路。
而家輪到你哋啦，放心啦，我會等你哋死得痛痛快快。妖兒，我要你粉身碎骨，永不超生。上天嘅意志係唔可以違抗㗎。太好啦！你係我嘅英雄啊！拜拜拜！好嘢啊，龍大哥贏咗啦！龍大哥好犀利啊！時間無多啦，你哋快啲起程啦！朋友，艱苦嘅旅程結束啦，齊天峰嗰度召喚我哋啊！我哋到咗天庭再見啦！好啦，再見啦，龍大哥！再見啦，龍大哥！喂再見啦！你哋呢3隻小動物，快啲跑去齊天峰啦！你哋幾隻嘢要聽我講啊！拜拜拜！又要上路啦！咩？哇！呢度咁深噶？咩？我要收2倍嘅收費啊 ！Hello， 高比，救我啊！你喺邊度啊？我就嚟支持唔到噶啦，你快啲諗辦法啦！哎呀，點落去啊？哈洛出咗事啊！哈洛，唔使驚，我哋救你。你支持住啊，哈洛！一定係妖孽作怪啦！咩？多謝莊格，冇事啦！真係多謝莊格啊！冇中啦！我哋繼續我哋嘅生肖王比賽啦！準備起程啦！好啊！等埋我啊！如果可以同龍大哥合作搞廉價飛行服務生意嘅話呢，我哋肯定可以賺一大筆錢嘅。老馬，你覺得呢個主意點樣啊？第7名馬，第8名羊。咩？哈洛，生肖王排名，你知唔知我哋排第幾啊？乜好重要咩？咁又係嘅，可以執翻條命仔都算係好噶啦。冇錯啦。第9名馬騮。係啊，馬大哥，你覺得我頭先講嘅廉價飛行服務嘅賺錢主意點樣啫？是乜嘢啊？撥你嘅屁股，我開咗一朵大紅花。我個屁股。啟稟玉帝，我經過咗千山萬苦，翻山越嶺，終於都完成咗任務啦。就算要上刀山落油鍋、鐵鍋、銅鍋，仲有麻辣火鍋，都難唔到我嘅。快啲啦！成日都拖累我哋。快啲啦！快啲！快啲！要快啲啊！我要快過佢哋，快過佢哋啊！快啲，快啲，快啲！第10名公雞。我到啦，我到啦！唔好放棄啊！嚟啦，起身啦，快啲咯！到啦，到啦，到啦！第11名狗。我排名先過你啊！好攰啊！佩奇，加油啊！我排名第幾？到咗都已經好好噶啦！第12名豬。各位，由而家開始，你哋呢12種動物就輪流值班，除咗管年月，仲要管時辰。
老鼠第一個報道，所以今年就定為鼠年，之後就係牛年，如此類推，12年一個循環。以後你哋就係我嘅大仙，人類嘅生肖。多謝玉帝嘅恩賜，萬歲萬歲萬萬歲！偉大嘅生肖王，我哋又是見面啦！老鼠仔就係咁僥幸咁得到咗生肖王呢個名銜，佢嬲咗老貓，從此雙方勢不兩立。呢個就係生肖王嘅典故啦。好聪明勇敢的动物们，欢迎你们来报道。太高了，下一位。龍大哥，龍大哥，哎，不好了！人間也發生嚴重大雪災了！龍大哥，請！抬頭讓我瞧。I'll prove to you, to all of you, I'll be Zodiac King. Enlist the help of Oriole the Ox. Get him to open the Eric. Hey, hey! I'm the king of the jungle. Dignified and honorable. It's a pie! A healthy boy to the family! Quickly, get! 我这里的火更厉害，你快点啊，龙大哥！拉高一点哈。And thus was the birth of the Zodiac. 他的生肖王，我们要见面了！遨游蓝天楼别，你沉默又无言。耶！杀青了！也许会失败，睡梦中依然会幻想。哪里来的小家伙？下一位。